喂，翻到嚟《西遊記》啦，第91話，唔記得睇啊。好，咁咧唔緊要。上一話講到啊，孫悟空就同唐僧講：喂，依家女王想同你結婚，你就同佢結婚啦。吓？點得㗎？我係和尚嚟㗎噃，我係和尚，點可以同人結婚㗎？唔緊要，你扮結婚啫，你唔係真係結婚。你同佢結咗婚後，咁我哋就即刻走啊！我哋可以走啊！好啦，咁咧。唐僧就問：你想點啊？究竟係點啊？悟空咧就同細細聲咁樣話畀唐僧聽啊！係咁啊，咁樣啊，咁樣啊，咁樣啊！唐僧就哇勁啊！咁八戒同沙僧聽到都覺得哇勁啊，好啊！好啦，咁咧。唐僧就同女王見面啦，咁咧，因為唔係應該係話女王嘅僕人兩個僕人就翻到嚟同女王講，即刻就哇唐僧啊，好靚仔啊嚇，同埋咧佢哋啲徒弟都話 OK 啊，唐僧可以留喺度做皇帝。佢哋嘅徒弟就繼續去取西經。仲有啊，豬八戒話要食好多好多嘢，飲好多好多酒啊！女王就好開心，佢就即刻話：好，我哋擺酒，擺酒即係我哋擺好多嘢食出嚟啊！我哋請佢哋嚟食，擺酒，結婚會擺酒，擺酒。好啦，咁咧就請佢哋嚟啦。咁啊，嚟啦。唔係，sorry，唔係請佢哋嚟，係佢女王去見唐僧。咁女王就話：邊位係唐僧啊？咁唐僧即刻就好怕醜啊！怕醜即係好唔敢望住女王，唔敢望佢，好怕醜啊！哎呀，點算好啊？哎呀，好怕醜啊！同埋面紅啊，佢塊面紅啊，紅色面紅，怕醜同面紅。咁咧，女王就捉住唐僧啦，就話啦，女王咧就好點講咧？佢講嘢就好嗲，好嗲，即係 BB 嚟啦好嗲，講嘢好嗲。咁佢就話嗱，哥哥。哥哥就係話叫佢嗱，你坐上嚟啦，坐上嚟呢度，唔係坐上嚟我度，係坐上嚟呢度啊，呢度係啦，嚟我哋一齊坐上嚟做皇帝，我做皇后，你做皇帝，好啦，咁佢哋就坐上嚟啦，坐上呢一座呢一部車。你睇下有兩條龍，唐僧好驚啊！你睇下佢個樣，哇！你唔好搞我啦！喂，悟空，你快啲同佢講啊！喂，悟空，咁悟空咧就俾眼色，眼色即係用隻眼去講嘢啊！俾眼色就叫唐僧就喂，你同佢去啦，快啲啦！咁悟空就同女王講啦，係嗱，師傅你咧唔係同唐僧講，師傅你依家同師母一齊去一齊登基即係佢哋依家結婚，跟住就會做皇帝，唐僧會做皇帝，佢會變成皇帝，就係佢會登基，佢登基係啦。咁依家依家女王係孫悟空嘅師母，
因為唐真係佢師傅，咁師傅同女人結婚，咁佢就係師母啦。好啦，你哋快啲去登記，同埋快啲俾份關文我哋。咩係關文啊？換關文應該有一份文件啊，即係一份 document，可能 paperwork。哇，當年都有 paperwork 啊，頂！哇，你要快啲俾份文件我哋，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去取西經啊！好啦，咁佢哋就翻去登記啦，翻去飲即係食嘢登記，係啦。好，咁就話嗱，今晚就食嘢啦，我哋聽日就登基啦。咁女王就同唐真一齊去，即係一齊，終於佢哋全部人一齊去食嘢啦。咁佢哋哇，你睇下豬八戒，哇食得好爽啊！食到哇呢啲咩啊？呢啲係唔知係蛋定係包，唔知，總之好好食。你睇下流晒口水啊！又飲又食，又飲又食，哇正啊！好啦，咁食完梗係要跳翻拍舞啦，跳舞啊！嗱，跳翻拍舞先，跳舞。好，咁佢跳舞跳下就同女王講：嗱，我哋咧依家食完嘢，咁你又同我師傅結咗婚啦，咁咧我哋都要繼續去取西經啊！唔該，女王你快啲俾份文件我哋，俾我哋快啲繼續趕路即係快啲行啦，係啦，快啲繼續趕路啦！咁女王就睇到呢份文件就話：唉，點解上面冇你哋個名嘅？咁唐真咧就話我三個徒弟咧原本係妖怪，咁係啦，咁呢度得我個名嘅啫，即係份文件上面得我個名啊。咁跟住咧，女王就話：喂，你留喺度啦。咁跟住佢哋要即係自己行，佢哋冇名點得㗎？不如我寫翻佢哋個名喺度啦，好唔好？咁唐真就呆咗一呆，就即刻話：哇，好啊！你諗得周到即係你好貼心，好 careful 或者好都唔係嘅，好即係你嘅好點講咧？attention 啊，都唔係 attention，即係你諗到一啲其他人諗唔到嘅嘢，咁然後係諗得好好嘅，可能一啲好 details 嘅嘢，咁你會諗到係啦，你諗得好細心，諗得好周到。係啦，咁女王就好細心，好周到，咁即係俾唐真讚佢喎，咁佢就即刻哇好開心啦，即刻哇正啊，咁即刻就寫孫悟空、豬八戒同沙僧個名啦，咁寫完就吸印係咩啊？吸印係呢個，佢就攞呢一個，然後咁樣，然後吸印，吸印。吸印之後就俾孫悟空啦，咁孫悟空咧就即刻行咯喎，咁唐真就話女王啊，我想咧送佢哋出城啊，即係我想送佢哋走，同埋再吩咐佢哋幾句，即係再同佢哋講少少嘢，吩咐佢哋幾句，咁我先放心啊。咁女王就唔知有點講，唔知佢哋佢，咁就話好啦，你哋送佢走啊，你送佢哋走冇問題。好啦，咁咧佢哋就行到出嚟，咁女王咧唔係悟空咧就同女王講話，女王唔使送啦，我哋呢度就講再見啦。係咁咧，唐真就即刻行落嚟就話：女王你返屋企啦，我同我徒弟去取西經啦。
好啦，唔知女王會有咩反應呢？欲知後事如何，且聽下回分解。